打工主持。都江堰山如果有興趣嘅咧，可以有時間嘅可以嘅，因為我哋第一車已經過咗埋㗎啦，第二車咧仲有幾個位嘅啫。多謝唔該晒，多謝。來啦來啦，姐中意一請埋你啦。OK。一樣，幾大都話啦。阿宇整咗嘅，係，咁佢好勁啊你，係啊，你形容嗰個設計好開心，開心，咁你，哇！呢個係爆光咁樣嘅喎，紅軍營嚟喎。哇！咁驚啊你，犀利！小蜜蜂啊，繼續行啊，繼續行啊！使講啦，呢啲係要話俾人聽嘅，唔係俾我講嘅，你聽啦。你聽我講嘅。肯定俾人理解。係，俾人嗰啲咪聽上咗神。哦，打上。係啊，跟住㗎。搞上。嚇！成日叫你換架飛機，仲未到啊？個飛機。真係難搞。唔係咯。係啊。喂，大佬，起碼嗱，我抵諗啲，我蝕底啲，訂咗好耐。我經常啲啊，影住啊。
話，特別有體力。開到學校第一，我哋都係11點半到頂籠嘅。係啊。如果你行得快啊，11點又關咗到學校。係啊，我有啲係有分。跟住咧，天睇讓我起都得咯。大把位啊！可以嘅。楊娟。
上發先啊！上咗嚟呢級先過去，咁呢度打橫。Hello。你好像是真的。攞。